今一個例題呢，就係同啱啱嗰個倒轉咯。咁我哋首先有一啲對數式，咁我哋要將佢哋寫翻做一啲指數式。咁我哋都係由對數嘅意義去出發啦。咁我哋睇下第一題先。咁依家即係 log2/16，咁即係話呢度係計緊即係1/2嘅幾多次方係16咁樣咯。即係1/2嘅幾多次方，咁要加翻括號咯。幾多次方係16？咁呢條式就話俾你聽，即係呢度應該要填嘅係-4咯。咁我就改翻去-4，即係1/2嘅-4次方咧就會係16。好啊，咁跟住之後，其餘嗰3題都係咁樣做啦。咁呢度都係即係2嘅幾多次方係128啦。咁呢度就話俾你聽答案係7，咁所以就可以寫成2嘅7次方等於128啦。咁再之後呢，咁你見到 LG 嘅符號咯。咁啊複習一下啦，即係所謂 LG 就係我哋嘅常用對數啦。常用對數即係以10為底嘅啦。咁所以即係其實呢度可以改寫做即係 log 10跟住0.01就等於-2。咁依家即係問即係10嘅幾多次方會係0.01呢？咁呢條式就話俾你聽個答案係-2咯。所以你可以講到10嘅-2次方係0.01啦。咁即係呢個上邊係輔助嘅，咁我哋答案係以下面呢一個咯。咁到咗最後呢，咁我哋又有另一個符號啦。咁呢個 ln 係我哋嘅自然對數啦。咁自然對數就係以 e 為底嘅對數啦。即係呢個就係佢啦。咁佢等於 x。咁都係咁樣做啦。即係依家 e 嘅幾多次方會係10呢？咁呢條即係已知嘅式就話俾我聽，即係 e 嘅 x 次方係10。咁所以我哋寫出嚟，即係改寫出嚟就係呢條式啦。